唔該。好，大家早晨啊！咁咧今日咧係我哋嚟到呢一個嘅主日課程嘅即係第3個部分嘅內容。咁今日咧我哋會一齊去睇一啲有關於交通工具或者交通運作同埋當時嘅社會活動嗰種嘅關係，亦都點樣構造咗成為我哋今日所睇嘅聖經裏邊嘅一啲嘅內容。咁喺開始之先，讓我哋先一齊同心有個禱告先。慈悲嘅天父，多謝你俾到我哋能夠去到主你嘅説話嘅裏邊，去細心嘅去研讀。我哋求你即係讓喺呢個主日學嘅課程嘅當中，當我哋對聖地、聖經以及你嘅啟示更多嘅認識嘅時候，好使我哋更明白上帝你喺我哋今天嘅生命生活嘅當中點樣嘅運作。我哋再次獻上感謝，藉着呢啲嘅學習，讓我哋明白到我哋今天作為信徒活喺呢個21世紀嘅時間，我哋應當點樣去隨着主你嘅工作同埋你所預備嘅呢個嘅環境，更有效地將上帝你嘅道理去將佢陳明。求你嘅幫助，我哋將今日無論係講嘅、聽嘅，都能夠同樣喺聖靈嘅引導之下去明白。求你與我哋同在，同心嘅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得聖名自求，阿門。好，今日咧就有阿衛東 sign up 咗做分享啊，咁我哋先將個時間交俾阿衛東，有5至15分鐘左右嘅分享關於呢個課程。我將個時間交俾衛東先。我这里分享几段经文，和这个大家都是就是非常熟悉的经文。我们先看民数记第22章，就巴兰和他的驴。巴兰早晨起来，背上驴，和摩押的使者一同去了。神引他去，就发了怒。耶和华的使者站在路上抵挡他，他骑着驴，有2个仆人跟着他。驴看见耶和华的使者在路上，手里就有拔出来刀，就从路上跨进田间。巴兰便打驴，叫他回转到上路。耶和华的使者就站在葡萄园的窄路上，这边有墙，那边也有墙。驴看见耶和华使者，就贴靠着墙，将巴兰的脚击伤了。巴兰又打驴，耶和华使者又向前去，站在狭窄之处，左右都没有卷着地方。驴看见耶和华使者，就伏在巴兰底下。巴兰发怒，用杖打驴。耶和华叫驴开口，对巴兰说：“我向你行了什么呢？你竟打我这3次呢？”巴兰对驴说：“因为你戏弄我，我恨不得手中有刀把你杀了。”驴对巴兰说：“我不是从你小时知道今日所骑的驴吗？我说像你这样行过吗？”巴兰说：“没有。”你看，就说这段经文，我读这段经文是大家都很熟悉，但是可以看到在古时候大家经常用的这个交通工具，这个就是驴，这是其中的这是在民数记的一段经文。在下面我想和大家分享的一段经文呢，是在新约里面，是这个马太福音、马可福音和这个路加福音都有记载。我们今天主要看马可福音，马可福音的第4章35到40节。当那天晚上，耶稣对门徒说：“我们都到那边去吧。”门徒离开这人，耶稣临在泉上，他们就一同带去，也有别的泉和他同行。忽然起了暴风，波浪打于泉内，甚至泉要满了水。耶稣在泉尾，
枕着枕头睡觉。门徒叫醒了他，说：“夫子，我们丧命，你不顾吗？”耶稣醒了，斥着风，向海说：“住了吧，静了吧。”风就止句，大大的平静了。耶稣对他们说：“为什么胆怯？你们还没有信心吗？”他们就大大的惧怕，彼此说：“这到底是谁？连风和浪都听从他了。”就说这一个就是当时耶稣是带着门徒在加利利湖边讲道，就说讲完道以后，耶稣说让我们到海的那边去，就很明显是用泉作为工具，让他们到海的那边去。好，到了海的那边去以后，就说我们看经文的这个5章的，虽然经文比较长5章的1节到21节，这里就说他到了目的地以后，在加利利的东岸的这个格拉森地区，就说有一个被鬼附的人，大声喊叫说，就他身上把鬼从他身上赶出去，然后鬼就跑到居群里面，居群就跳跃海淹死。我们直接看，简单看这个就是5章的17节到21节，我跟大家读，好吧？那么这样吧，从5章13节开始，耶稣就准了他们5鬼就出来，进入居里去了。于是那猪就闯下山岩，投于海里，淹死了。猪的寿末约2000，放猪的就逃跑了，去告诉城里和乡下的人，这人都要出来看什么事。他们就来到耶稣那里，看见那被鬼附着人，就是曾经被鬼所附的，坐着穿上衣服，心里明白过来，他们就害怕。看见这事的，便将鬼附之人所遇见的和那群居的事都告诉了这人。这人就央求耶稣离开他们境界。耶稣上船的时候，那曾经被鬼附着的人恳求和耶稣同在，耶稣不许，就对他说：“你回家去，到你亲属那里，将举为你所做的是何等大的事，是怎样可怜你，都告诉他人。”那人就走了，在低加伯利传扬耶稣为他所做何等大的事，众人就稀奇。耶稣坐船又渡到那边去，就有许多人到他那里聚集，他正在海边上。可以看到耶稣刚才从第4章的经文，耶稣坐船从西海岸到东海岸，到了东海岸，实际上就救了一个这个被鬼附的人，然后救了鬼附的人以后，在当地的人，耶稣并不受欢迎，同时又坐船回来。有时候耶稣渡一个海过去，就是为了救一个然而仅仅就是为了救一个被鬼附的人吗？但是耶稣就说不放过每一个能够被他所救助的人。这是讲就是说权是作为一个交通工具，就很明显这2段经文。在权做交通工具以后呢，可以在后面的经文会经常看到有这个就是走路，但是走路的时候，这里有一段经文，大家也是非常非常熟悉，那就是卢举子，就是说进耶路撒冷城我们可以打开马可福音的11章1到11节。耶稣和门徒将近耶路撒冷，到了百发奇和伯达尼，在橄榄山那里，他就打发2个门徒，对他们说：“
你们往对面的城子去，一进去的时候，并看见一匹驴驹拴在那里，城是城南没有人骑过的，可以解开牵来。又有人对着你们说，为什么做这事？你们就说，主要用它。那人必立时让你们牵来，他们就去了，看了便看见一匹驴驹拴在门外街道上，就把它解开，站在那里，在那里站着人有几个说：“你们解驴驹做什么？”门徒就照耶稣的回答，那些人就问凭他们牵出去。他们将驴驹牵到耶稣那里，将自己的衣服搭在上面，耶稣就骑上。有许多人把衣服铺在路上，也有田间的树枝砍下来铺在路上。前行后随的人都喊着说：“和散那，奉主的名是应当称颂的。那将来我走大卫之国是应当称颂的。高高在上，和散那。”耶稣就进了耶路撒冷，遇了圣殿。周人看见各样物件，天色已晚，便和12个门徒出城，往伯大尼去。所以这个是一个特别的记载，就是说主耶稣是牵着这个坐着驴驹，是以一个和平君王的身份进入耶路撒冷。但这个君王不是说是要去，不是骑着一个高大的这个马匹，不是一个以王侯这种身份，而是以一个一个很温驯、一个谦卑的和平的君王的身份。所以这个就说是可以看到在当时所用的工具，当然从后面11章后面的经文，第2天就有主耶稣走出无花果树，即使走出无花果树，你就可以看到，就是说大部分是以走路的方式。好，这就是我的分享。好，咁啊，唔該晒啊，衛東嘅俾我哋喺啲聖經嘅經文嘅裏邊咧，去睇到一啲有關於聖經入邊嘅人物，佢哋用嘅工具啊，咁啊其中交通工具啊，其中路啦呢個其中一樣嘢啦。咁陸上就其實交通工具都幾多下嘅，即係其實除咗用動物之外咧，驢仔即係驢啦，通常都係愛嚟做搬運嘅，平民一啲嘅，或者一個交通工具一般嘅運作，即係用今日講啦，即係你係坐民眾汽車咯 ，OK 民眾汽車大家知啦Volkswagen 啊嘛，係咪大家知唔知民眾汽車原本係一個基督徒開展嘅工業嚟嘅？以前咧民眾汽車咧，根據我知道咧，就係如果你係一個傳道人民眾汽車會送一部車俾你嘅，方便你去做福音工作嘅。民眾汽車即係話唔係啲貴價車嚟嘅，平民百姓都可以用嘅即係好特別嘅一個機構咯。咁但係而家梗係唔係啦，而家冇呢支歌仔唱啦但係即係驢仔驢咧，通常以前就係咁樣，打仗就用馬嘅馬車、戰車 chariot 咁就馬係要快嘅係象徵一啲攻擊嘅一啲嘅軍隊先用嘅一個動物即係好有意思嘅。咁你可以睇到咧，唔同嘅動物、唔同嘅交通工具，其實亦都反映緊嗰個人嗰個身份同埋嗰個嘅活動究竟係啲乜嘢關聯參與嘅人用乜嘢工具，亦都好反映到嗰個人嚟嗰個嘅目的係啲乜嘢嘢。呢個係點解我哋有呢一課嘅課題出現交通工具同埋社會活動與聖經
嘅一個啟示嘅關係呢？咁呢個係我好想同大家喺呢一個嘅題目嘅上邊去多少少嘅分析。重新再講多一次啦，或者即係都需要提醒嘅。我哋呢一個課程唔係淨係純粹介紹啲聖經背景俾大家知，仲要即係嗰啲聖地背景，唔係咁樣嘅。我哋係想講多啲，當我哋對背景了解嘅時候，亦都配合翻聖經嘅啟示，讓我哋去更加全面一啲去理解經文嘅內容。其中一段經文咧，我想作為今日嘅開始咧，就係約拿書第1章第1至到第3節，好熟嘅一段經文。不過呢段經文咧，其實就反映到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現象。我先約拿書Jonah Chapter 1 Verse 1 to 3。咁我就讀一次啦，咁大家可以去有聖經跟住讀就可以噶啦。約拿書第1章第1節開始咁樣講，佢話耶和華嘅話臨到亞米太的兒子約拿說：你起來往尼尼微大城去，向其中的居民呼喊，因為他們的惡達到我面前。約拿卻起來逃往他施去躲避耶和華，下到約帕，遇見一隻船，要往他施去，他就給了船價，上了船，要與船上的人同往他施去躲避耶和華。呢段經文好熟嘅，但係有好多聖經嘅背景、交通運作呢，其實就喺呢短短3節嘅裏邊去介紹咗。第一啦，喺呢度就講到去咗一個海港啦，呢個海港叫做約帕啦，咁就亦都有呢個係一個海港，於是乎就有船喺嗰度出現啦。但係呢啲船呢，就唔係一般嘅船嚟嘅，呢啲船係遠洋航行嘅，咁去他施。他施呢，好多考究啦，有啲人話係呢個北地中海近住呢個意大利嘅地方，有啲人就更加講到呢，就係去到西班牙嘅海岸呢。今日嚟講，咁但係無論係點樣都好啦，他施就係一個遠離巴勒斯坦地嘅地方。咁而呢個約帕港呢，其實亦都佢原文叫做，即係佢英文名叫做 Joppa 啦。咁今日嚟計呢，佢有個現代名稱叫做 Jaffa 啦，或者叫 Tel Aviv。咁其實就係叫做特拉維夫啊！你有時聽新聞都會聽到嘅。以前呢，有啲即係巴勒斯坦同埋以色列巴勒斯坦人同以色列人成日有一啲嘅爭鬥呢，咁佢就先去嗰度射啲炸彈啊，就係特拉維夫。係一個重要嘅遠洋海港，咁呢個俾我哋一個新嘅資料啦。呢個海港其實係主要做出入口嘅。而當去到新亞述國王朝嘅時候呢，其實甚至係有刻明呢個海港係用作呢一個嘅當時亞述國向西嘅一個嘅重要海港出口。本身呢個城市呢，唔係一個以色列人民為主嘅一個城市，因為佢係一個向世界即係西方歐洲嘅一個重要嘅城鎮。咁所以呢，佢入邊嘅人呢，就包括好多人種嘅，即係類似上海啦，我哋熟悉嘅香港啦，今日嘅另外而家呢個世界最繁盛嘅其中一個海港係新加坡啦。呢啲海港呢，你會發現到呢裏邊嘅人唔係單一人種嚟嘅，而且甚至可以咁講，外族人係唔少嘅地方嚟添，因為佢哋要承接好多航程唔同嘅海外嘅人士咁佢就於是乎就有好多不同類型嘅人社群喺嗰度支援咁
譬如最簡單嘅例子咧，大家知唔知？譬如新加坡嚟計啦，新加坡最多嘅人係咩人啊？華人佔幾多度啊？75左啊，右。大約70%、75左右啦，呢個 percentage。咁但係咧，其實如果大家明白咧，第二大嘅人口係咩人啊？唔係馬拉就印度啊。原來係馬拉人同印度差不多係相等嘅比率嚟，即係可以俾我哋發覺到咧一個咁嘅城市，因為佢要連接嘅係馬來西亞同埋印度，所以你去到呢個嘅新加坡咧，你通常華語啦即係國語啦，佢叫華語啦之外，第二個就英語啦，因為馬來西亞同埋印度都以英語為主嘅城市，咁所以你想知多啲嘅，你可以問下師母啦咁佢哋啱啱去完，咁但係就你可以俾我睇見咧，從呢段聖經嘅裏邊，約拿咧為咗躲避耶和華，呢度2次提到㗎，佢要躲避耶和華，於是乎佢要故意走到去約帕，下約帕去約帕係下嘅，因為以色列嘅地勢。海邊係低谷嚟嘅，海岸平原之後咧就跟住如果繼續向東走咧，就係呢個中間高地我哋叫做山地中原山地。咁然後咧去到中原山地，再向東行咧，就會係呢一個叫做約旦河嘅河谷地區由海拔成600幾米一跌落去海拔差唔多300幾米，海拔以下300幾米，咁所以你可以睇見嗰個嘅地勢嘅結構咧，可以話得係好特別，死海就喺咁嘅環境度出現。咁然後咧再往東嘅就係去到呢一個哥蘭高地咁約旦河以東嘅就係高地平原，咁嗰度咧好多種植嘅呢個整體嘅大約嘅圖像咧，就話俾我哋知道，約拿要有咁遠得咁遠走，離開上帝。於是乎佢唯有嘅方法就係要去下到約帕，然後揾一隻船喺嗰度去走。咁一個唔係以色列人為主嘅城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造成咗俾我哋睇見咧，約拿呢位先知為咗躲避耶和華呢位嘅上主，佢要做到一個咩地步啊？即係位置上、地理上，佢要離開上帝嗰個應許地啦。但係另一個層次嘅就係、佢要連喺人與人之間嘅接觸嘅層次上邊咧，都要同以色列人分開。呢個咁嘅思維咧，其實係喺約拿書裏邊一路咁樣去到重重複複，而上帝亦都喺呢個過程當中重重複複咁樣拉翻約拿翻轉頭嘅，要同翻人，特別神嘅選民屬神嘅人，上帝要拯救嘅人，要將你同佢拉翻埋一齊嘅。呢個咁嘅關係咧，就衍生咗喺約拿書嘅裏邊啦。所以解釋約拿書咧，其實即係有好多種嘅詮釋嘅方法嘅。其中一個詮釋嘅方法就係認為約拿書係假嘅古仔嚟嘅啫，一篇編作出嚟嘅所以喺聖經裏邊咧好中意用呢種講法，逢親叫做約乜嗰啲書咧，都係俾人指責為一篇嘅古仔嘅。另一卷最出名就係約伯記啦，又係約啦點解啊？又覺得嗰個係一個假編作嘅故事嚟嘅啫。約伯係何許人啊？咩人嚟㗎？係咪以色列民嚟㗎？呢啲問題好值得大家去探討喎。咁但係俾我哋睇見咧，佢哋一路同上帝嘅子民嘅關係，呢個嘅演繹咧，係另一個解釋約拿書嘅一個嘅技巧。咁所以有人就會覺得約拿書係一篇古仔，咁當舞台劇咁睇。有人就會覺得
另一個詮釋約拿書嘅解釋呢，就係、要從約拿同上帝同佢嘅子民屬神嘅子民，唔係淨係以色列民喎，屬神嘅子民拉上關係。呢個係另一個詮釋嘅方法。另一個就係以一個叫做文學嘅手法去入手去解釋約拿書。咁各種嘅釋經嘅方式都係存在喺約拿書嗰裏邊。所以如果大家中意讀釋經學咧，即係好似如果你有興趣同我，因為我本身專修釋經學啦，咁所以變咗對於約拿書我係好有呢一方面嘅一啲嘅唔同嘅詮釋嘅方法。咁當然邊一個先係最準確呢？當古仔咁聽咧，咁我呢個我就擺到好後㗎啦嚇，甚至我唔係幾相信添，係當古仔，因為我相信約拿係一個歷史事件，耶穌都引用嘅。但係究竟佢點詮釋呢？原來個交通工具、交通運作就衍生咗一個好大嘅背景俾我哋聽。點解係約帕講呢？嗱，咁呢個呢就係另一個我想同大家喺呢個引言嘅裏邊想講多少少嘅。約帕港頭先我所講啦，佢係一個充滿外邦人嘅城市，咁所以呢，約拿喺裏邊可以隱匿喺非猶太人嘅群體嘅裏邊，以為藉此就可以躲避耶和華神。呢個係其中一樣佢嘅諗法啦。另外約帕亦都係承接唔單止向呢個嘅地中海北、地中海地區往西呢個嘅路向去走喎，同時約帕講係向南進入到去呢一個嘅埃及嘅地方嘅一個好重要嘅船運嘅連接點。如果大家知道呢，所有嘅由非洲往到去歐洲以至於亞洲嘅通道呢，你必須要，我可以咁講，係經過呢一個嘅巴勒斯坦地區。而經過巴勒斯坦地區呢，正路就我哋知啦，從呢個出埃及記嘅裏邊，我哋知道可以從陸路而走啦。但係陸路嘅路呢，其實唔係容易走嘅，因為嗰啲路呢係幾崎嶇嘅。我一陣會再詳細講。如果你想大量運貨呢，其實最直接嘅方法就係從埃及用船沿住呢一個地中海嘅東岸一路咁樣向北走。你要由埃及去到呢個嘅北岸呢，最常去嘅地方就係約帕港。咁你就會問點解啊？約帕港點解咁值得我哋去留意呢？因為約帕港呢個嘅地方呢，佢連接咗陸路嘅交通。咁除咗佢避開咗好多喺巴勒斯坦南端嘅呢個嘅海岸嘅黃道之外呢，即係話叫做海岸嘅通道之外呢，另一條就要經內陸嘅叫黃道 King's Highway 就唔好諗得好似我哋嗰啲401嗰啲啦，六線一齊六線一個方向咁樣跑啦，唔係嗰啲嚟嘅，只不過係一條即係常用嘅通路嘅啫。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呢，如果你係要去轉運一啲嘅物品由埃及轉去亞洲嘅話呢，約帕港你可以話得你必須要停嘅地方，因為唯獨由約帕港有一條嘅陸路向東伸延，繞過加利利海嘅西北地區，而嗰個地方係我哋經常喺讀聖經裏邊都經常提到嘅，特別新約就叫做迦百農Capernaum 咁喺迦百農嘅裏邊呢，係呢條由約帕港往東走嘅通道嘅必經地點，然後再由迦百農往北走冇幾遠，繞過加利利海呢，就可以向東往到去亞述國嘅首府，或者後來嘅巴比倫嘅城鎮，或者甚至可以你講得即係用今日嘅地理嚟去講啦，你可以去到印度
呢個古文明嘅國家啊，然後去到亞洲中國唔係中國啦，嗰陣時唔知咩國啦嚇中國呢個觀念係好後期嘅觀念嚟嘅，即係以前係唔同嘅朝代啦。咁喺呢個咁嘅發展嘅路向嘅裏邊去，即係漢朝啊嚇，應該喺嗰個咁嘅年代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咁嘅方式去運作。所以埃及嘅通路咧，其實喺約泊咧應該係一個好重要嘅城市。咁呢一方面亦都係點解好值得我哋去留心咧？就係、正因為約泊係可以連接喺呢個向東嘅路向嘅主要海港，亦都係後來羅馬政府去到新約時代佢哋嘅稅收嘅關稅嘅重點地區嘅通路嘅其中一個嘅必經轉口。咁所以喺咁嘅環境之下，約泊就成為咗一個我哋好經常喺聖經裏邊出現同埋考量嘅一個嘅地方，係船車都會去喺當地會運作嘅一個重點。其實如果你今日咧有興趣去真係即係有時間去旅行，去用啲時間去探討聖地嘅咧，你去約泊港其實有晒呢啲嘅介紹。咁當時後來亦都喺約泊港嘅裏邊咧，希律王點樣喺約泊嘅城市嘅裏邊建立一個海港，點樣有效地去運作佢嘅船運。咁除此之外咧，頭先我所講啦，約泊亦都係繼續往北走咧，就可以經過敍利亞 Syria， 然後往到去呢個嘅小亞細亞，亦都係今日嘅土耳其啦。咁呢個咁嘅轉接嘅運作咧，我哋喺《使徒行傳》嘅裏邊係好多時見到嘅，而因此喺《使徒行傳》嘅裏邊咧，亦都介紹到一個我哋好熟悉嘅人物，呢個人物叫做彼得。彼得亦都係留守喺即係曾經住喺呢個嘅約泊港嘅裏邊嘅。咁大家可以睇翻《使徒行傳》Acts Chapter 9第9章，《使徒行傳》第9章第36節嘅裏邊咧，就記載到當時原來使徒彼得佢就住咗喺呂大同埋約泊呢兩個嘅城市，都就近城市嚟嘅啫。咁然後咧喺嗰度咧就同一個嘅信徒女嘅信徒叫做大比大啦咁然後咧喺嗰度咧佢就同佢有所相識交往，並且喺嗰個地方個裏邊點樣去到有一啲嘅接濟嘅工作啦。咁其實大比大亦都經歷咗一個神蹟，係透過彼得喺嗰度嘅去施展。咁所以你可以睇見上帝做工作，讓佢嘅門徒去使用，即係行神蹟奇事或者傳講佢嘅道咧，都係喺一啲交通要塞嘅裏邊。耶穌嘅更加典型例子啦，耶穌更加喺呢個迦百農嘅關稅點嗰度去做一個嘅傳福音嘅大本營。咁所以呢一等等嘅資料都成為咗我哋去點解要睇呢個嘅課題係咁值得我哋去花時間心思去揣摩嘅。嗱，喺古近東嘅發展嘅裏邊咧，其實亦都隨住人嘅工業嘅發展啦、商業嘅發展啦、軍事嘅發展啦，於是乎咧佢哋嘅人口流動性就開始越嚟越高所以大家如果你會發現到咧，喺呢個世界裏邊咧，當工業發展嘅同時，最昌盛嘅配合嘅一定係運輸系統，交通系統。譬如喺美國啦，如果大家認識美國嘅歷史啦，喺美國嘅發展歷史嘅裏邊咧，其實工業嘅發展，大家知唔知美國嘅工業發展喺邊一度㗎？個中心點？喺 Michigan，OK？喺 Michigan， 所以點解 Michigan 即係英文中密芝根州所以點解嗰度有好多嘅
重工業喺嗰度呢？因為好幾個原因嘅，因為嗰度有資源，鐵嘅資源。第二，嗰度係當時好多嘅商業重鎮所存在嘅地方，因為近湖區啊。大家知道我哋五大湖啦，係嘛？邊五大湖知唔知啊？數唔數得出啊？一個實識啦 ，Ontario Lake 一定識啦，係咪先？你唔識咁啊，你唔係住多倫多啦。另一個呢，曉倫湖啦 ，Huron Lake 啦，係咪？另外仲有邊個啊？頭先啱啱講完嗰個城市叫做Michigan 密芝根湖啦，係嘛？仲有兩個係邊個兩個啊？ Lake Superior 啦，同埋 Lake Erie 係冇錯啦。當時點解要選擇喺密芝根度發展呢？其實除咗資源喺嗰個地方係充沛之外，另外就係水路運輸，因為水路運輸係好重要嘅。發展工業，你就算多倫多都一樣㗎，即係加拿大一樣。加拿大嘅重工業主要喺邊度㗎 ？Ontario 應該大家都熟悉㗎啦。Hamilton 啦 ，Hamilton 你去親旅行呢，即係經過去 Niagara Falls 睇瀑布嘅時候呢，咁你就會經過遠遠好多油鼓喺度煉油啊！點解啊？因為嗰度重工業主要嘅運作。點解要喺嗰度啊？因為嗰度水運乜嘢去啊？煤啊，主要運煤喺嗰度發電所以美國最有效嘅我咁講最能夠幫助佢做運輸嘅地方呢，就係喺密芝根州湖。如果你哋去過聖素瑪利呢，有冇人去過嗰度又係另一個工業重鎮嚟嘅。點解？因為又係近住 Lake Superior。所以補充少少，如果大家揸車遠少少咧，你會見到譬如就算你去到 Peterborough 啊、Kingston，即係好多運河系統又冧埋晒。係。其實好廣闊嘅。係同埋呢，即係呢個涉及加拿大嘅發展歷史咧。其實加拿大另一個最主要發展嘅工業係咩啊？木材。所以呢，好多運河嘅設計係俾啲木啲樹界佢之後浮落去沿河去浮落去。點解我講呢啲呢？因為當古近東嘅工業生產力開始增加，商業嘅活動越嚟越頻繁，累積嘅財富越嚟越多，加上軍事等等嘅擴張，人嘅流動越嚟越高嘅時候呢，配合嘅發展就係交通。所以密芝根州除咗係發展航運，係內河好多，你知唔知 Ontario Lake Superior 好多沉船㗎？點解啊？因為好多以前嘅船運喺嗰度，而家就唔會啦。你去坐遊船啦，係咪？坐 cruise 遊下呢幾個湖啦。另一個發展就係火車路軌嘅發展。當時嘅路面嘅發展，亦都係隨住軍事同埋商業嘅需要而去發展嘅。所以當我哋去仔細去睇翻從舊約嘅經文嘅當中，我哋老早就會發現到，原來發展道路嘅運作呢，其實係隨住當時嘅商業嘅城鎮嚟去發展。其中一個我哋喺舊約好熟悉嘅城市啊，喺約書亞記嗰度已經有講嘅，嗰個城市叫做咩啊？一開始約書亞記講有個人物叫做拉合呢，記唔記得啊？耶利哥城冇錯啦。耶利哥城喺邊度㗎？耶利哥城係喺沿住耶路撒冷向東走嘅一條嘅內陸路線，下到呢個嘅約旦河谷嘅深處嘅一個綠洲城市，叫做耶利哥城。耶利哥城就係當時王道 King's Highway 必經嘅其中一個重點。好多個商旅，如果佢要去到往北走，或者往東走，或者向西走，耶利哥城可以話得係一個重要嘅交通要塞。所以耶利哥城嘅裏邊嘅設計呢，係好集中地去關注到
陸路嘅即係嘅運輸系統。所以如果你哋有機會睇翻一啲嘅耶利哥城嘅即係砌圖啦你會發現到耶利哥城嘅裏邊嗰個城嘅設計咧，喺個城牆嘅位置，主要係預備咗係俾一啲驢區去養治休息，同埋好多嘅運輸嘅貨車，唔係貨車，即係嗰啲車斗啦，其實木頭車我諗阿維東應該見得多啦，喺國內係嘛？木頭車。我喺香港咧就喺中西區以前見得好多㗎。木頭車係點樣咧？就係一個木板一條條咁樣砌釘好晒，釘兩個輪嘅啫。咁然後晾住咧就有兩條木框咧喺個車兩側就拖。咁我哋中西區嗰陣時，我住香港中西區咧就有人拉啦咁另外咧就有啲叻啲嘅就有條鐵通咁勾住，咁然後揾個人喺前邊咁拉啦，咁佢真係叫苦力㗎嗰陣時。但係如果喺中國國內我都見過嘅，即係直情揾啲驢仔勾落去嗰個嘅車嗰度拖行。咁所以當我哋發覺到喺耶利哥城嘅設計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咁獨特嘅一個嘅研究安排喺呢個耶利哥城嘅裏邊嘅。即係我哋叫做後勤支援嘅服務啦咁而喺約書亞記裏邊，我哋所睇到嘅呢一個嘅拉合嘅事咧，亦都係喺呢個城牆上所發生嘅一啲嘅事情。咁呢個點解要喺嗰度有咁嘅介紹咧？我哋睇翻，如果當我哋去睇呢啲嘅經文嘅時候，我哋會發覺到原來嗰個開閘門、閂閘門跑出去點樣去做聯絡，點樣去搜尋呢兩個探子等等嘅活動咧，我哋就會發現到，咦，原來啲交通工具喺個地方出入口原來有咁嘅安排。咁嗱，呢啲亦都同時話俾我哋知道咧，上帝嘅工作亦都隨住呢啲嘅交通運輸嘅系統開始逐步將佢去廣傳。咁呢個我哋就可以去到呢一個嘅，無論喺舊約嘅裏邊啦，我哋睇見咧一啲嘅搬運嘅運作啦，譬如大家記唔記得呢一個以色列民搬約櫃嘅時候佢點搬？你記唔記得？約櫃應該點搬㗎？約櫃係抬嘅 ，OK？ 約櫃唔係揾車拉嘅 ，OK？ 但係記唔記得當以色列民去經過咗呢一個嘅一連串嘅即係戰爭嘅時候咧，咁佢哋開始用車去拉驢仔嘅車嚟去拉呢個約櫃抬，唔係揾人抬。而喺拉嘅時候咧，條路記唔記得係點樣啊？凹凹凸凸喎，其中一個轆點樣啊？棘住咗喎，跟住點樣啊？跌咯喎約櫃，跟住點樣啊？有人用手扶喎，咁跟住扶完點樣啊？即刻食藥。嗱，呢一啲嘅例子咧，話俾我哋聽咧，其實上帝喺一個交通運作嘅裏邊，其實都好細微到咁樣去睇到人其實對於佢嗰個嘅説話嘅尊重同埋嗰個履行。而喺咁嘅時候咧，自此有啲人冇人敢掂呢個約櫃由佢停咗喺某處 ，OK？ 嗱，呢啲我唔詳細講啦，因為呢個唔係我哋。但係你可以睇到，原來當時嘅道路其實都唔係一個即係我哋所估計咁，好似我哋而家鋪嗰啲柏油路咁樣俾你咁方便行。即係尤其是而家冬天啦，大家都會發覺到啦，揸喺街上邊成日都穿嘅呢條路highway 也好 ，highway 已經好啲啊，佢即刻補得快啲。如果你係近住 Markham 啦，我琴日經過
嘅時候咧，有一個地區近住 Woodbine 啊，哇！全部啲路全部都係窿嘅，你行過就跌一次，個車行過蹬一次，咁你個心就寒一次。因為點解咧？唔係因為驚死俾上帝擊殺，而係一架車個 shock 好快要換㗎啦。咁所以即係呢啲等等嘅發展，亦都俾我哋睇見上帝佢嘅工作點樣係隨住唔同嘅運輸媒介嚟到去發展。而因為頭先我哋所講到Eric 未主日學啫。我想去個廁所先。好啊。嗱，所以即係俾我哋睇翻咧，原來喺上帝嗰個運作嘅裏邊，運輸係有一個幾重要嘅角色，亦都因為咁嘅緣故，頭先我哋所講啊，上帝嘅約櫃咧就去到呢個大菌嘅地區，就成為咗同當地嘅人一個好大嘅一個嘅見證。咁呢啲咁等等嘅事件咧，我哋會詳細再講啦。咁不過即係呢個只不過打開咗大家對呢個運輸上邊嘅興趣，而聖經亦都點樣去喺唔同嘅人物，喺唔同嘅運輸嘅層次，喺唔同嘅運輸點嘅裏邊，上帝嘅工作點樣繼續擴展、繼續延展咧？咁呢個亦都係喺呢個嘅課程嘅裏邊，我希望即係喺呢一課嘅當中同大家一齊更深入嘅去理解。而我希望咁樣可以幫助到大家去對上帝嘅説話咧，能夠更加全面啲嘅去理解同埋認識。好啦，有冇問題啊？我講到呢度為止啦，因為都答二啦。有冇特別嘅問題想問呢？有問題。係。因為譬如頭先講到耶利哥城同耶路撒冷中間有路。但係嗰陣時係未有所謂一個以色列國存在，或者係未有嗰陣時啲人係咪好似我哋後尾認知咁樣，即係好似一啲 city state 咁樣，然後佢哋自己協調起嗰啲 infrastructure， 還是係另外係有啲唔同？我因為以前嘅一個國家去到，當然去到羅馬就更加好大規模啦，但係嗰陣時未有咁一個國去協調㗎嘛，佢哋嗰陣時。咁咪又會牽涉好多嘢咯。係嗱，你哋需要即係歷史都有講過啦。有一句説話叫條條大路通羅馬。其實咧就唔代表即係好似有時候我哋話而家去旅行，哎呀你睇下羅馬城幾特別，向心點咁樣，所以條條路都去到中間地區，唔係咁嘅意思。條條大路通羅馬嘅意思就係羅馬帝國係好着重於建築道路。點解要建築道路？因為佢要擴展佢個管治同埋佢嗰個勢力版圖。呢個係嗰個目的，係打仗而用嘅。咁但係當喺呢個嘅羅馬帝國仲未成形之前咧，其實好多嘅城市咧，其實佢哋你話係咪一個叫 city state 啫？係，佢哋基本上縱使係話屬於某一個國家，但係其實每一個城市都係有佢個獨特嘅建築管理嘅群體。所以呢個點解你一個好有趣嘅經文，大家可以去了解同埋認識嘅就係以斯拉同以斯帖記。以斯拉同以斯帖記就係介紹呢一樣嘢。喺路遠嘅呢一個嘅亞述國，根本你管唔到喺呢個以斯拉喺呢個嘅遠在地中海嘅海邊嘅呢個咁嘅城，即係一個咁嘅小國，甚至一個城市叫耶路撒冷。但係對於耶路撒冷嘅居民嚟計咧，呢個係一個復興翻佢哋自己嘅身份嘅一個地區嚟。咁所以當嗰個城市嘅建築，亦都係好就着當時嗰個嘅城市嘅本身個經濟環境或者嗰個活動嘅需要。咁而頭先我所講耶利哥城，頭先阿 Jo 都有提及啦，就係為咗呢個原因而去係喺個本城嘅裏邊有自己嘅運作。所以你會發覺到咧，睇約書亞記，當我哋理解耶利哥呢個嘅事件，其實唔多唔少，其實反映緊一個咩嘅現象咧？
係好似一個自治嘅城市咁樣樣啊。咁但係喺呢個所謂自治之內咧，其實亦都有佢本身嘅帝國喺度管治緊。咁所以呢、一個但喺約書亞嘅年代嘅嚟計咧，嗰陣時主要都係一個城市本身佢自己係一個自治城市。希望答到阿 Jo 你個問題啦。但係我想問嗰陣時佢哋係有即係如果未有一個帝國嘅時候，係點樣協調佢哋呢啲咁樣嘅？呢啲就係佢哋自己城市裏邊嘅人嘅佢哋經濟活動，邊個去管治嗰個嘅城市？所以你見到當時喺呢個嘅耶利哥城嘅裏邊，本身有佢自己政府嘅，有佢自己內裏嘅官員去追尋呢啲嘅探子嘅消息。OK， 好啦，咁我哋到呢度為止，咁下一堂就我哋再仔細去研究呢個課題啦。咁請大家預備一下我哋嘅時間去崇拜。